喂，好，咁啊，今日同大家推薦呢套《我們不是什麼》，係啦，咁喺呢個星期啱啱上映咧，網絡上邊咧都有非常大量嘅討論啦，咁啊有啲有劇透添嘅，係啦，咁我就盡量先講個唔劇透嘅版本，係啦，後來去到有劇透嘅就大家自己迴避啦吓，咁樣，咁啊首先咧，係真係極高度誠意推薦呢一套嘅電影，係啦，我覺得美學上佢係咪一套好成熟或者係藝術高度好高嘅電影咧，或許有討論空間，係啦，或者有唔同嘅口味，係啦。咁但係佢係一套絕對需要同埋值得支持嘅係製作，係啦。我覺得佢係超越咗一個係咪一套好電影，係咪一套好作品嘅一個話題性嘅東西嚟㗎啦。係啦，咁作為一個香港目前嘅係處境，同埋係一個香港人啊，我覺得係絕對係即係第一就要支持啦，有人做啲咁樣嘅嘢。第二嘅就係對於我哋每個人係即係都係一個好好嘅反省嚟嘅，係啦，即係一個自省。OK，係啦，睇完呢一套戲，我都諗多咗好多關於究竟喺今時今日嘅香港，我哋作為一個人啦。咁我哋究竟有冇啲乜嘢責任咧？係啦，或者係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咧？係啦，簡單講嘅就係。咁首先好簡單介紹下邱禮濤導演啦，係啦，咁即係我覺得係香港即係當之無愧嘅一個叫做係溝片之王啦，係啦咁樣。咁佢一直以嚟嘅作品咧，都係以好多嘅係血腥啦、暴力啦、爆裂啦，係啦嚟到去係佢嘅 signature 嚟嘅，可以話係啦。咁最經典大家好喜歡嗰啲伊波拉病毒啊，係啦黃秋生啊嗰啲咁樣樣係人肉叉燒包啊咁樣樣，係啦，即係一個好復仇式。係啦，即係對個社會好多嘅控訴，係啦，然後以一個相當嘅係極端嘅方法，係啦，嚟到去報復呢個社會，係啦，咁呢一套戲咧，某程度上係秉承邱導呢一個嘅咁樣嘅係風格嘅，係啦，咁當然邱禮濤導演係一個好多產嘅導演嚟嘅，所以咧佢又唔係淨係拍呢一類型嘅作品嘅，佢都有啲係比較我哋叫做係商業性啦，入屋啦，甚至乎係翻到國內啦嘅一啲嘅係作品嘅，咁但係呢一套戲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咧。佢首先當然就已經完全唔顧及呢一個國內嘅市場啦，係啦，佢係以一個同性戀即係呢個咁樣嘅題材就一定係翻唔到大陸噶啦。仲有咧，佢係完全係自資嚟到去拍攝嘅，係啦，即是話咧，佢唔係即係一般香港電影製作咧，就係即係揾投資者啊，係啦，即係即係諗成件事點樣可以賣座啊，咁樣發行啊嗰一啲。咁但係啦，佢完全咧係一手佢個編劇啦、導演啦。係啦，咁樣投資方啦，都係佢自己做埋。咁當然佢後邊係咪有揾到人幫手嗰啲，咁我哋唔會好清楚啦。係啦，咁但係即係簡單講嘅就係呢一套係一套係佢自己想做嘅作品啦。係啦，係比較能夠完全冇包袱地去到講佢自己想講嘅嘢。係啦，表現即係講佢自己想講嘅故事，亦都係表現緊佢對於即係今日嘅香港嘅一個思考。我覺得佢嘅誠意同埋嗰個嘅係高度啊，係可以話係近我唔係好肯定可以由邊度講起啊，係即係，但係起碼係近幾年啦，我見過係最成熟、最有誠意、最好睇係啦嘅一部嘅作品。係啦，咁樣咁當然即係之前嗰啲我哋所謂叫四字鏗鏘集式香港電台式嗰啲即係譬如什麼濁水漂流什麼窄路微塵什麼嗰啲陌路人什麼嗰啲即係一大堆嘅社會議題嗰一啲咧，我覺得嗰個嘅係水平同埋係個取材上係完全唔同嘅，係啦，因為以前即係嗰一個系列咧，基本上我哋叫做係議題化嘅。係啦，即係不論譬如你講呢個係白日之下係講呢個弱能人士或者係老人家嘅權益，係啦，窄路微塵係講呢個係有清潔嘅人士，係啦，呢個陌路人係講啲係咪難民咁樣樣，係啦，濁水漂流係講露宿者咁樣樣，佢都係好議題化嘅。
議題化得嚟，又大家知香港有啲咩唔講得啦，係啦，咁所以咧，佢一方面議題化，但係另外一方面又對於嗰個成個制度性嘅問題，或者係一啲政策層面嘅東西完全唔能夠討論，所以佢就往往會變咗係一啲去返一種好即係溫馨小品係啦，入邊有啲人情嗰種咁樣嘅做法。當然演員好多都唔錯嘅，即係譬如你吳鎮宇、郭富城咁樣，咁黃秋生咁樣去做呢啲一定唔差㗎，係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個劇本個始終嘅限制係有啲大，OK，同埋都觸碰唔到一啲我哋叫做比較結構層面嘅批判同埋思考。呢個唔一定係導演冇呢個功力，而係佢呢個拍法，佢呢個議題式嘅拍法係限制住，係香港又有啲嘢又唔講得，大家都明白係啦。你嗰個唔講得，唔係淨係法律唔講得，而係就算俾你拍完上咗，你可能之後就冇其他戲拍，又或者你係會被封殺嗰啲咁樣嘅問題係啦，咁樣咁所以係個限制好大。咁但係啦，呢一套我覺得佢算係一個非常係用藝術手法成功地講一啲佢想講嘅嘢，然後又仍然能夠上映到。係啦，起碼而家我哋都暫時未見到有一個好強烈嘅話要封殺佢，或者係要取締佢嘅一個嘅係講法嘅出現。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聰明，同埋我哋成日話即係而家冇啦，咩都唔講得啊，呢樣又唔做得，嗰樣又唔做得啊。咁我哋往往喺藝術歷史嘅上邊就會講，即係會唔會只係因為你低手咧，你硬係要出嗰幾隻字 ，OK，你硬係要講嗰個畫面。硬係要出嗰段片，要講嗰個題材，你唔用，你明知嗰樣嘢係唔講得，咁你用第二個方法其實得唔得嘅咧？其實係得㗎嘛，係嘛？你有讀過下書，你知道。你講呢個就冇人及得上，即係中國人喺自古歷史以嚟呢個文字獄無處不在啦。咁但係點解喺文字獄咁厲害嘅一啲嘅時候，係咪？係啦，例如你司馬遷寫史記，仍然可以句句有骨咁樣鬧緊當時嘅皇帝㗎噃。我表面上係歌功頌德讚緊你，係嘛？係啦，文革時期你睇翻好多嘅作品啦，係啦，咁樣係嘛？表面上都係完全係過到個審查，但係後來嘅一啲嘅有志之士、有心人去揾翻，又睇到一啲嘅端倪噃，係嘛？即係甚至乎有一啲喺當時個時代已經引起一啲嘅討論個噃，咁樣係絕對有呢一啲大量嘅可以參照，係啦，係一種白色恐怖，係一種嘅言論審查嘅一個嘅係社會嘅限制底下，點樣係可以仍然表達到係啦一啲嘅係重要嘅信息，而唔係一腔熱血做烈士咁樣，我就係擺明講呢一樣嘢，你要我死我就死，唔係咁，完全唔係㗎。OK，係啦，表面上係一個完全係即係唔係講緊嗰樣嘢嘅故事。OK，係啦，就係一個都唔係好怕劇透啦咁樣，係啦，就係講一個你可以話係恐怖襲擊事件啦，或者一個嘅係一單嘅嚴重嘅係爆炸啦，係啦，由呢一個嚟到去入手，係啦，咁然後啦追溯翻成個故事點樣出現一個咁樣嘅係最終會發生呢一件事。係啦，然後用一個查案嘅方法，係啦。咁首先要講嘅就係譚耀文作為即係排頭上邊，係啦，即係最著名嘅一個演員啦。咁我一向都非常欣賞譚耀文嘅，係啦。咁不論係即係舊年大家有聽過我講啦，《拼命三郎》，我覺得係即係佢從影以嚟擔正其中一個，哇！真係超級代表作嚟嘅，係啦咁樣。咁但係即係結果喺啲獎項上都唔係咁，即係提名都冇咁樣。我坦白講，我自己都有啲失望嘅。咁但係即係老實講，而家個金像獎都唔係代表緊啲乜嘢啦。OK，係啦咁樣，咁即係佢都係啦，即係近年係多翻一啲可以咁樣嘅嘗試同埋機會。咁我覺得呢一套戲係某程度上都見證同埋代表住即係呢套戲值得唔止睇一次。其中一個我覺得就係睇譚耀文。OK，你第一次睇你未必好能夠直接知道同埋了解到佢嘅演出好多好細微嘅演繹。係啦，點解佢會咁樣？係啦，咁但係你有咗第一個劇情嘅了解之後咧，你睇第二次、第三次咧，
我絕對係可以講，你係會睇得到佢喺呢個角色上邊下過嘅一啲嘅係苦功，同埋係一種演技上邊嘅係精進。我會話係啊，成套戲其實係相當克制，並沒有任何好煽情、好誇張嘅一種嘅係演繹。我絕對相信，譬如10年前或者佢比較年輕啲嘅時候，佢唔會係咁演嘅。咁但係我會見得到嘅就係，即係真係一個演員去到一定嘅高度嘅時候，係啦，佢就可以有一個空間，有一種嘅游刃有餘咁樣嚟到去演繹詮釋到呢一種嘅角色，係啦。咁演佢太太嘅彭秀慧，亦都係當然係香港好舞台劇界嘅一個好出色嘅演員啦，咁亦都係令套戲係新色不少嘅，係啦咁樣。然後呢一套戲真係講演員嘅話咧，即係先唔好講兩個最年輕又即係搶眼嘅演員先，好多嘅老戲骨，就算只係出係一段好短嘅戲份，係啦又或者個對白都係得好笑，係啦，你亦都仍然係見到有一個嘅係好精湛嘅係演出喺入邊，係啦，其中我特別好喜歡一位演員叫袁富華。OK，即係喜劇之王入邊對住周星馳講你唔係外賣仔嗰個係啦，咁佢後來喺好多唔同嘅演出嘅入邊啦，喺叔叔嘅入邊啦，係啦，演一個係都係一個係中年都唔止中年啦，真係都即係50以上嘅係同志嘅角色咯。然後喺呢一個嘅係周處除三害入邊演呢個香港仔啦，係啦，我都覺得係相當喜歡嘅角色嚟嘅，即係我係越嚟越喜歡係啦呢一位嘅演員，同埋了解翻多啲佢嘅生平啊等等，係啦，咁我覺得係翠絲啦，係啦，翠絲入邊佢嘅演出都係相當精彩嘅，係啦，咁喺呢一套戲入邊佢只係出現咗一幕啫，係啦，即係並且成個戲份長度係3分鐘都唔夠，但係我覺得哇，即係令人打冷震嘅演出嚟嘅，我覺得係啦，咁喺 Flash 度睇佢最近都有出現啲謝票，然後佢有再講得清楚啲佢嗰個嘅角色嘅心路歷程，咁我覺得淨係睇呢啲已經係好足夠㗎啦。咁另外係譬如寶佩瑜啦，呢啲好耐冇見嘅一個係即係以往喺亞視係即係一個常都見到嘅演員，後來佢遭遇到啲交通意外差啲死嘅，係啦，咁但係即係係啦，而家佢個即係成個樣都仲有啲做過手術嗰啲嘅痕跡喺度嘅，係啦，咁亦都能夠見翻啦。好多人已經講嘅李慧敏啦，係啦，李慧敏係曾經香港一個都係好有個性嘅歌手啦，係啦，演戲反而佢唔係十分多嘅，係啦，咁但係呢套戲入邊雖然有人會覺得佢嘅演出稍為過火嘅，係啦，咁但係都係一個都係啦，都係3-5分鐘內，但係令人印象相當深刻，係啦嘅一啲嘅係角色啦。另外譬如係陳淑儀啦，係啦，一個係即係香港好資深嘅係舞台劇嘅演員咯，係啦，電影佢參與都有嘅，但係唔算好多，係啦咁樣，咁又係啦，即係只係幾分鐘嘅演出，都係會令人留下一個係即係哇！你真係睇到，即係邱導係用演員係，我覺得用得你唔係要下下大明星，呢套戲一個大明星都冇。係啦，即係但係有好多呢啲熟口熟面嘅老戲骨，有好多已經喺銀幕上邊，特別係大家知我好中意睇港產片啦，亦都中意睇香港電視劇啦，咁樣樣即係以前嗰啲係啦，咁樣咁你見翻呢一啲嘅演員咧，其實係即係好好嘅，係啦，咁亦都有唔少嘅一啲嘅，即係我哋叫做係客串嘅角色啦，係啦，即係譬如車婉婉啦，呢一個麥沛東啊，呢一啲係啦咁樣，咁亦都有啲令人會心微笑嘅，即係啲香港大家好熟悉嘅畫面，係啦，簡單講，即係呢個都係唔拍劇透嘅，就係呢一套戲，我覺得一個好重要嘅主旨就係成個城市係啦，係無處不在地係充滿住一啲嘅惡意。OK，係啦，不論係你係有心還是無意，我哋或許都係成為咗其中嘅一個嘅係共犯嘅，係啦，我哋每一個人佢入邊引用咗一個詩人嘅其中一句就係即係喺雪崩嘅時候冇一片雪花係無辜嘅，係啦，咁已經有朋友寫個文講呢句嘅原文其實係雪崩嘅時候冇一片雪花覺得自己係有責任嘅。OK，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好係我哋人生，亦都係而家呢個城市嘅一個嘅寫照，係啦，即係唔好問我哋個世界點解會變成而家咁。OK，大家一定覺得唔關自己事，
係咪？即係邊個唔好係嘛？但政府唔好，或者即係某人唔好咁樣樣。OK 外圍嘅我哋控制唔到。咁但係其實佢想講嘅就係，即係除開呢啲，即係我哋講到咁大嘅嘢之外啦。OK 係啦，我哋每一個人有冇或多或少有一啲嘅責任？OK 係啦，我哋如何可以令個世界變得更好咧？係啦，或者我哋當一啲嘅災難，一啲嘅係人禍。係啦，一啲嘅係我哋好唔想見到嘅悲劇出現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人有冇辦法或者有冇能力去諗一諗點樣可以係做多啲咧？即係我哋有冇一啲仍然係可以都即係又唔好將自己講到咁大，但係亦都唔好將自己睇得太細。OK 係啦，我個底永遠都係一個瑜伽嚟嘅，所以都係講。有冇一啲嘢我哋仍然係可以做，而我哋係冇做到嘅咧？咁樣咁呢個係我覺得睇完呢一套戲，佢係有一種洗滌緊成個心靈咁樣嘅作用嘅，係啦。咁呢個所以我唔係講佢個，我覺得即係美學嘅嘢、藝術創作嘅東西，即係你真係講運鏡、打燈、劇本、演員。等等呢個即係電影審美嘅角度嚟講，佢或許唔係最完美，亦都有好強烈嘅優禮圖嘅風格啦。咁一啲咁強烈風格嘅東西就好坦白講，你中意唔中意就好受你嘅個人口味同埋你啲審美你個背景嗰啲嘅影響嘅。但係我覺得我欣賞佢嘅地方就唔純粹係將佢作為一個藝術品，又或者就算係藝術品都好，係啦，即係一個藝術作品，究竟佢需唔需要回應個時代？而嗰個回應時代唔係夾硬擺啲嘢落去，即係頭先講四字鏗鏘集嗰種就叫回應咗個時代，而係講緊你係真係有一種好愛呢個地方，好愛人類，然後你有一種真正嘅人民關懷喺度。OK，反而就唔係嗰種好溫情式，好即係嗰種，而係用好爆裂、好血腥嘅形式，係嘛？爆炸到啲手手腳腳飛到周圍都係咁樣嘅方式嚟。佢就係邱導演就係佢係一個咁樣嘅人，佢係中意拍呢啲嘢，佢就會用咁樣嘅風格嚟表達一種，我覺得個反差就係暴烈與溫柔。佢用一種極度陽光 masculine 暴烈血腥嘅手法，其實係有一個係相當溫柔細膩嘅內心，係啦，係表達緊一啲對呢個地方嘅愛，係啦，即係好肉麻嘅講落去，其實係咁呢個反差，其實我就係覺得好中意睇你，即係呢種咁樣嘅感覺嘅地方，係啦，亦都令得大家睇完之後有思考。即係你完場之後，你會對自己係有一個構問喺度嘅即係任何嘅悲劇係啦，你梗係覺得自己唔關你事，你梗係覺得你冇責任，係咪？咁但係呢啲老生常談啦。但係藝術作品，我覺得就係能夠將一啲老生常談嘅道理，佢用一個藝術形式嚟到去呈現，然後令得大家喺感性層面能夠 arouse 起一種嘅係道德情感出嚟，咁呢個我覺得係藝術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係作用嚟嘅。嗱，咁當然呢個就有爭議啦，即係有人覺得藝術係唔需要 serve 呢啲嘢嘅，係啦，藝術純粹就係追求純粹嘅美，而純粹嘅美佢唔必然地係道德嘅，佢唔必然地要令個世界變更好，要令人變更好。咁呢個就係一啲藝術流派嘅，即係或者唔同嘅藝術觀嘅可以有個撞擊。OK，咁但係我係喺度講清楚點解我會推薦，同埋點解我覺得呢套係一套點都值得入場支持係啦嘅電影係啦。咁至於佢即係我覺得套戲其實冇俾出一個好明確嘅答案或者一個嘅方向嘅，係啦。咁我自己 over interpret 嘅話，就係我覺得個片尾曲係揀得好好，都好多人講啦。盧巧音2003年嘅一首歌叫《天佑我們》，係啦咁樣。咁我覺得第一係啦，即係我喺 IG 度推介嘅時候，我都係講呢套戲係致敬自2003年到現在嘅香港嘅。咁03年到而家發生咩事？咁呢個大家就即係自己思考下啦。揀一首03年嘅歌，係啦。咁而個歌詞亦都有一種就係即係道在我身啊！我哋叫做呢種好儒家式嘅觀念嚟嘅，即係就係講摩西過紅海，就算後邊千軍萬馬殺到埋嚟都好啦。OK，係啦，未必唔會有個外邊嘅神嚟打救你嘅，但係你有呢個信心嘅人，你夠自愛
嘅一個嘅人，OK，係啊，自愛者都是摩西啊，摩西就係一下就將個紅海分開，係啦咁樣，即係無懼任何艱難，你總之你仍然有嘢可以做嘅，咁你就去做啦，OK，係啦，咁我覺得係一種哇，即係信仰嚟嘅，我覺得其實係，所以我覺得呢套戲係即係任何藝術都係啦，我覺得佢去到某個位就具備宗教嘅高度㗎啦。咁樣講可能係 too much 嘅，但係由於我自己搞呢啲嘢，咁我睇咩我都覺得同宗教有關㗎啦，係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有呢一種嘅震撼喺度嘅，係啦咁樣。並且係絕對唔止睇一次，係啦，即係你睇第二次、第三次，唔係淨係為咗支持佢，唔係淨係為咗課金嘅，而係因為真係有好多細節，有好多嘅用心，有好多嘅疑問。OK，你睇完之後沉澱下、消化下，再睇，係啦，然後又再睇，係啦，咁樣樣，咁你又會可以發現到再多一啲嘅嘢，係啦，咁樣咁大概就係咁啦。喺唔劇透嘅情況底下，係啦，咁都非常鼓勵大家嚟到去入場支持嘅，就係咁啦。